好，咁第七條啦，第七條咧佢就問你啦，一盒8個芒果就賣52蚊，跟住啦一打蘋果就66，邊個平啲？係咪？咁其實你都係問一個多少錢啊嘛？係咪？即係其實講嚟講去都係，即係你多去比較冇意思噶嘛？問題係一個幾錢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就計一計啦。芒果52蚊8個，咁一個幾錢啊？記得喎，錢嘅單位係奇怪啲嘅喎，佢係寫前面嘅喎。咁好多同學係寫後面嘅，咁就唔係咁好啦，係咪？咁就一個就6個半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蘋果咧佢就一打就12個，英文咧就 dozen，咁呢個位就要注意咯喎，即係呢啲就即係唔好錯啦，係咪？咁就66除以12，你會做到咧？答案就係5.5，係咪？嗱咁單位應該用個啊，唔係應該用隻，係啦，呢個位寫錯咗。好啦，咁由於咁就5個半，咁啊細過6個半啦，係咪？咁邊個平啲啊？蘋果平啲咯，係咪？咁你就答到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先計咗兩個出嚟，再去比較，咁就 perfect 啦。